Hello，大家好。唔知各位咧係咪成日受膝頭哥痛嘅問題困擾咧？好多人咧成日同我講，哇，佢有膝頭哥嘅問題好辛苦啊，行又痛啦，坐喺度起身又痛啦，哇！一遇到上落樓梯、上落斜咧就特別痛苦啦，因為個痛楚咧真係好難忍嘅。膝頭哥痛咧其實有好多成因嘅喎，最常見咧就係可能意外受傷啦、運動受傷啦，甚至乎退化咧都有可能嘅。今日咧我想同大家講一個好常見嘅原因，而可能好多人都唔知嘅。咁呢個原因係咩呢？就係肌力流失嘅問題啦。我哋盤骨嘅肌肉咧，其實係非常之重要嘅，因為佢嘅作用咧就係幫我哋穩定我哋嘅盤骨。大家諗下，如果我哋盤骨嘅肌肉係唔夠力嘅話咧，咁我哋行路嘅時候咧就唔穩陣咯。咁變咗咧，我哋膝頭哥咧其實會受咗好多額外嘅壓力，令到佢變得唔穩定啦，同埋好容易勞損嘅。另外，我哋小腿嘅力量亦都好緊要啦，因為我哋平時行路咧，其實如果小腿夠力嘅話咧，我哋膝頭哥相對咧嘅壓力都會減少啲嘅。特別係當我哋行得快啦，或者係上落樓梯嘅時候啦，其實呢個肌肉咧都好緊要嘅。平時臨床上咧，其實見到有好多嘅個案咧，佢臀部嘅肌肉咧都係唔夠力嘅，或者可能係流失得好緊要，所以佢行路嘅時候咧，啲力咧就食晒喺我哋個膝頭哥嗰度。變咗膝頭哥咧就好容易勞損，好容易會有痛症出現啦。咁所以咧，一般嚟講，如果有膝頭哥痛嘅問題，除咗我哋要治療個膝頭哥嘅勞損啦，或者一啲炎症之外咧，其實一樣好重要嘅嘢咧，就係我哋要鍛鍊翻啲肌肉啦。而且鍛鍊肌肉咧，我哋係要鍛鍊埋我哋嘅小腿啦，同埋臀部嘅肌肉咧，再加上我哋膝頭哥周邊嘅肌肉咧，咁樣先可以咧幫助去解決到個問題啦，令到個復原快啲嘅喎。膝頭哥嘅痛症咧，其實有好多治療可以幫到忙嘅，例如衝擊波治療啦、超聲波啦、電療啦、針啦，甚至乎電磁波治療咧，其實對於膝頭哥嘅痛症咧都好有幫助嘅。今日我會教大家幾個運動咧，去強化我哋嘅臀部。咁我哋揾隻手咧，可以晾住我哋嘅頭嘅位置啦。咁我哋兩隻腳咧就要搭住嘅，咁跟住咧，我哋可以做一個動作，就係將我哋嘅膝頭哥遞高，跟住落翻嚟，遞高，落翻嚟。做嘅時候咧，可以跟翻我啱啱嗰個節奏，放慢做就可以噶啦。咁如果做得啱咧，我哋應該感覺到我哋臀部嘅肌肉咧係用力嘅。係啦，我再示範多次嚇，開合。開合。有啲朋友可能問啦，如果我好攰咁點算咧？咁其實我哋可以咧遞高少啲嚇。我哋初初做咧，可能未必夠力嘅，或者覺得好容易攰，咁我哋可以咧遞高少少，落翻嚟就可以啦。如果想攰啲嘅，就可以咧遞高啲啦，再落翻嚟都得嘅。係啦，記住做嘅時候留意翻咧，我哋個姿勢上咧係要維持打側嘅，千祈唔好做下嘅時候咧，成個人咧扭咗喺後面。意思即係話我哋個身咧係唔轉動嘅，淨係將我哋嘅膝頭哥遞高，咁樣就 OK 嘅。咁第二個動作咧，我哋就要瞓喺度做嘅。咁瞓喺度嘅時候就係平躺啦，可以揾個枕頭晾住個頭啦。跟住我哋做一樣嘢咧，就將隻手咧擺喺側邊，然之後咧隻腳開少少，然後做一個抬腰嘅動作，好似咁樣樣。我哋抬嘅時候咧，就唔係做拱橋喎，我哋係唔需要咧將條腰提得太高嘅，係啦，去到咧大概水平咁樣就可以噶啦。咁做嘅時候咧，我哋就由呢度開始啦，跟住慢慢遞高，落翻嚟，遞高，再落翻嚟。咁其實呢一個動作如果做得啱咧，我哋都應該感覺到咧遞高嘅時候咧，我哋臀部咧係比較用力嘅。咁如果我哋發覺我遞唔到咁高喎，可能啲活動幅度爭啲，或者可能有啲唔舒服嘅話咧，我哋可以試下將條腰唔好抬咁高，抬高少少，落翻嚟，抬高少少，落翻嚟。係，我哋可以試下咧，將嗰個高度咧唔好抬咁高。咁其實應該咧對我哋嘅臀部咧就會有啲幫助噶啦。
跟住呢一個運動咧，都係幫我哋鍛鍊我哋臀部嘅肌肉嘅。咁呢一個動作咧，我哋就會針對性啲啦，兩邊去練習嘅。咁首先咧，我哋就可以將我哋一隻腳直嘅，另外隻腳咧就屈曲。然之後咧，我想咧大家可以隻手擺側邊嘅，然後做嘅時候咧，我哋就輕輕抬高我哋條腰，係啦，跟住放翻落嚟，再抬高。留意翻啦，我哋做嘅時候咧，我哋係集中去鍛鍊一邊嘅，即係話我哋其實係練緊咧，我哋屈曲咗呢隻腳嗰邊嘅臀部嘅。大家可以再試下，提高落翻嚟。嗱，留意翻咧，我哋做嘅時候咧係要比較慢少少嘅，係啦，唔好做得太急，放慢去做，係啦。咁做嘅時候啦，如果我哋做得啱咧，應該感覺到咧，我哋臀部嘅肌肉咧係用緊力嘅。即係屈曲嗰隻腳嘅臀部係用力嘅，好似我而家做咁樣樣咧，就感覺到咧左邊嘅臀部咧係用力嘅，係啦。咁一樣啦，如果未必可以遞到咁高，咁點算咧？咁我哋可以試下，唔好遞咁高，淨去到一半，放翻落嚟，同埋可以維持個時間咧短少少都 OK 嘅，係啦。咁又或者咧，我哋可以試下輕輕隻腳屈曲少少，跟住再遞高落翻去，咁樣都可以嘅。我再做多一次啊，咁樣樣係啦，咁樣咧其實會簡單啲嘅。咁留意翻啦，我哋做嘅時候咧，就唔好做到個人扭晒咯，即係話我哋咧係要垂直上嘅，咁樣先至叫做啱嘅噃。係啦，千祈咧就唔好做嘅時候咧，我哋做緊咧係要咁樣樣啦。係啦，即係我哋做嘅時候咧，千祈唔好做到個人咧係扭晒嘅咁樣樣啦，或者係咁樣樣啦。其實呢啲動作咧都唔啱嘅，係啦。如果你發覺冇辦法完成到一個正常建議嘅姿勢嘅話咧，我哋先可以試下將隻腳屈曲啦，跟住咧遞高少少先。我哋可以熟習咗鍛鍊我哋臀部嘅肌肉先咧，咁就會比較好啲啦。咁或者我都講多少少點解我哋需要鍛鍊我哋嘅臀部啊？咁其實咧，平時好多患者咧，我有留意到咧，其實佢哋都係習慣咗去坐啊，即係除咗小活動之外咧，日常可能工作啊喺屋企咧都係坐得多。咁當我哋坐嘅時候咧，其實我哋臀部就唔使點樣用力嘅。咁隨住時間啦，其實久而久之咧，我哋臀部嘅肌肉咧就變咗唔係好識用力㗎啦。咁佢唔識用力嘅時候咧，問題就出現啦，因為我哋嘅盤骨咧就開始冇咁穩定咯。大家想象下，我哋行平路可能尚算 OK， 但係如果我哋係上緊樓梯、落緊樓梯、上落車啊，或者我哋拎住啲重嘢嘅時候啦，當我哋嘅盤骨唔穩定嘅時候咧，咁我哋個膝頭哥啦、我哋嘅腳啦、腳腕啊等等啦，其實我哋會用多咗好多力咧去平衡啦、去穩定個人嘅。大家想象下，我哋行路嘅時候咧，總有一刻我哋係要單腳噶嘛，係咪？咁嗰一刻，如果盤骨唔穩定咧，就會令到有好多嘅代償出現啦，變咗好多唔同嘅關節啊，即係唔止膝頭哥啦，可能係腳啊，可能係大腿啊，可能係腰啊等等咧，就會有啲代償，令到有好多唔同嘅痛症會走咗出嚟。咁所以咧，今日教大家嘅運動咧，就係幫我哋鍛鍊我哋嘅臀部嘅，係啦。咁除咗做呢啲運動之外咧，我都建議大家咧，平時係做多啲運動，去喐多少少咧。咁其實對於無論係膝頭哥嘅痛症又好，或者其他嘅痛症又好咧，其實都好有幫助嘅，可以幫我哋避免到呢啲痛症嘅出現嘅。希望頭先教大家嘅運動咧，會幫到你預防改善呢個膝頭哥痛嘅問題啦。但係記住留意一樣嘢啦，就係做運動咧，一定要持之以恆嘅。呢啲運動咧，唔會話做一兩日就即刻可以解決到個問題嘅。講緊咧係我哋要持續去做啦，講緊起碼3至4個禮拜咧，咁先會見到明顯嘅幫助嘅。如果大家覺得呢條片嘅內容幫到你，幫我哋俾個 like或者分享俾你身邊有需要嘅朋友啊！